啊姑啊，收工啦我，唔好意思啊。我上咗車，你想趕我落車啊？開車啦！啱先減咗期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我話俾你聽下，我契妹夫咧就係區議員。係。如果你唔開車咧，我可以告你拒載㗎。哇，咁啊不如咁樣啊，我車你過前面街口嗰度嗰啲搭個價好唔好啊？唔得啊！唔該你即刻開車，我趕住去交貨㗎。咁冇辦法啦，你契妹夫啊又話要法律啦。停一陣好冇？我唔玩你點對得住我老豆老母？多謝阿嬸14嘅狗啊85蚊啦，1毫紙貼士。啊你俾成毫紙，我幫你開門。唉，真係咁搞法真係。係阿嬸多謝你啊，多謝。嚟睇車阿嬸。喂，我啲雞未攞㗎。梗係啦，你未俾錢啊嘛。我正話未俾咗你咧，仲啱毫紙貼士添啊。咁但係你啲雞未俾咯。伸個頭過嚟裝嗰邊黃色嗰塊牌，寫住每隻鳥獸2蚊。2蚊？咁咪有排數㗎。咁你得唔得閒幫手數下？的士佬你好嘢，我契妹夫。啊，又得，溝埋你契妹夫一齊嚟數啊！